種委屈自己委屈自己去討好人哋啊，你知嘛？所以我好難起得到步啊，真係好難起得到步啊！你睇我擺攤擺咗咁多年就知道㗎啦，真係我每日都講我擺攤，我分享我自己擺攤嗰啲，我係真實嘅喎，我唔係假嘅喎，真真實實嘅喎，你以為啊？係喎，你話點樣同人合作啊？點樣合作法啊？你話？所以人哋睇唔起都唔出奇嘅喎，真係唔出奇嘅喎。阿紅蝴蝶，你話係咪啊？仲要唔要續集啊？紅蝴蝶啊，仲要唔要續集啊？嗰日同你講到邊度啊？同你哋講到沙河大街嗰度啦，係咪啊？阿山佬要唔要續集啊？山佬冇出攤，今日休息。係啊，今日休息啊！你哋幫我點點讚讚啦。識上燈牌就幫我上個燈牌啦。個太陽半天高，個天氣預報佢講話暴雨喎。我喺屋企等住佢落暴雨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冇開工啊。冇啊，騎士阿自由騎士，我開檔我又唔得閒同你吹吹水傾傾偈㗎。做咩拍檔啊？阿靜係做咩拍檔先？你講清楚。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喺度喎，點燈牌喎，知道嗎？阿老細，我都話做到手指頭都掘晒。以前嗰啲人同我講話我十指尖尖係唔使做嘢個，點知道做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早知道我而家係擺攤㗎，我以前都費鬼事讀書啦，我小學我都唔想讀喎。你話係咪啊？咪講話讀2年初中啦。早知道我嗰陣時小學都費鬼事讀啦。你話係咪？我讀咗6年級。我嗰陣時讀書就咁嘅喎。以前70後嗰啲人讀書，佢冇6年級㗎，只有5年級。5年級就畢業㗎啦。啱啱好到我哋嗰陣時呢，佢有6年級咯喎。我哋就讀到6年級。跟住就升到初中、初一、初二咁樣㗎。廣州塔，快啲幫我點點讚讚。冇擺，休息同你哋吹吹水。你哋有冇試過讀到5年級畢業㗎？有冇啊？70後嗰啲啊，70後嗰啲以前咪冇6年級㗎？記唔記得啊？我哋鄉下嗰邊係冇6年級㗎。到咗80後先有6年級個。因為我表姐喺我屋企住㗎嘛，我表姐係70幾年㗎，我表姐係79年嘅，佢讀咗5年級，咁就畢咗業咯。咁啊肯定㗎，你話係咪？唔使做我都仲有個增城路，係嘛？你都可以好兔仔，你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冇使做都得個，隨緣做乜嘢啊？係咪啊？好似我咁樣擺攤，佢又冇有發達。係5年級個有啊。我記得我表姐呢就係79年㗎嘛，我表姐佢讀到5年級就畢業㗎啦，5年級跟住就升到初中咯。70後嗰啲先有。我哋羅定嗰邊喎，我唔知道你哋嗰邊有冇啊？係啊，我哋嗰邊啊，係啊，喺屋企印呢個啊。
要唔要嚟啊？阿隨緣喺屋企印啊，我識印喎，識畫啊，我唔知識印啊，識畫添嘛。你話係咪啦？一般佢70後嗰啲人知道，唔係。